去咩？等我 kick Q 住。哎呀佢見唔到。我見，我又見，見多次先。我擔正個位。嗱，今年真係要出㗎啦。你知唔知叫不自量力啊？我抌個刺筒落去咁，佢就想捐落去，好明顯 kick Q 住捐唔到佢嚟㗎。根本就捐唔到 ，BB 你太肥啦。You are so big, OK？佢話佢大過個廁紙筒啦，已經。咁我仲玩吹紙筒嚟我就。佢仍然好想去奮力，佢好奮力咁去捐呢個紙筒係咪？直到佢發覺佢捐唔到嘅時候，佢都會喺嗰種感覺捐。你太肥啦！智慧中天生非常中意捐窿嘅生物嚟㗎喎。點啊？好搞笑啊佢！有冇錄音？有㗎。咁我旁述下先。好啊。嘢1號選手米池不斷咁轉呢個窿，轉下轉，哎發覺入到頭入唔到身，佢蹲隻手落去，哎呀棘住 ，kick 住咗，好奮力咁實現，嗱佢仲會計翻出嚟嘅呢樣會，唉呢個窿都係唔啱我玩 ，no good， 好再試多次，收腹，係啊收腹。sorry 啊，連個頭都對唔到佢。嗱，佢定轉移呢個目標去咬呢個窿啊！好似咬大佢。其實唔係咬嘅，你有屙嘢啊！唔係咁要紮晒馬，諗住一而再，哇嚟啊！開踢步轉入去，點歌獨龍轉，轉，係都係跳住㗎。唔好玩嘅呢個嘢。維達嗰啲獅子唔好玩嘅，我要結油，我要上去風雲嗰隻，我唔中呢隻，幾多kiếm到去，有班人攞會所嘅大廁紙係咪會所都係隻廁紙嚟？唔係呢啲，等契媽整隻俾你啦。激椒魚咯，我就講，唉，好攰啊，要唞唞。係時候我篤屎添啊！有屙。講笑，佢都結不成咁住。咁樣睇落去，佢仲肥。你嗰段片我拍5分鐘，佢都係咁樣激椒魚咯。所以我諗住停。我停咗。